大家好，歡迎又嚟到我哋每星期一集嘅學人攝影。今次呢，又有阿 Jo 同埋我啊，咁我係司徒啦。Joe，hello 阿 Jo。嗱，咁上一集呢，其實我哋都有少少預告今日講乜嘢噶啦。今集呢，我哋就會講一講菲林相機同埋而家已經係主流嘅數碼相機噶啦。咁阿 Jo 咧就兩部相機都擁有啦，即係兩款相機都擁有。我都係嘅，我個人都係嘅。咁阿 Jo，你點睇呢兩款唔同嘅相機，同埋你覺得有啲乜嘢係佢哋自己嘅本身嘅優勝之處啊？其實我本身咧就自己就玩開菲林機先嘅。因為自己屋企人啦，都要後生嗰陣時玩菲林機，所以咧就玩開咁樣。但係不得不承認咧，玩菲林機咧實在太過貴，因為菲林貴，曬出嚟又貴。你而家啲人好方便啦，有數碼相咁樣就擺喺電腦裏邊，由一張 SD 卡又成千幾張相咁樣。一張卡其實已經裝咗好多相啦。同埋咧有樣好咧就係咧。你可以喺入邊揀相，如果你真係想曬出嚟，你揀好嗰張咪曬出嚟啦。係啦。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佢而家嗰啲後期製作呢，菲林相機一定係優勝過以前嘅而家嘅數碼相一定係優勝過以前嘅菲林相好多啦。我而家講後期製作呢一樣嘢係啦。但係我認為呢，就係而家啲人呢，成日都用呢兩者嚟比較。咁我就會覺得呢兩者其實係處身於唔同嘅時空裏邊。冇錯，其實我都覺得係呢兩樣，其實我覺得係各有優勝之處。如果唔係，如果淨係得數碼相機好，菲林唔好嘅，咁就一早菲林相機就俾人淘汰咗啦，係啦。咁其實我覺得兩者係可以並存嘅咯。首先講下數碼相機先啦，咁潮流一嘢。而家啲人呢，你有冇發覺呢？周街都人用數碼相機，根本就係你周街咯，即係無論用細機又好大機又好，你手提電話，我唔計佢啦。OK，就用普通嘅機仔，或者話普通嘅單反，都好多。唔係好多，係大部分都係。即係尤其是我唔知點解而家啲女性咧，20零歲女仔咧，都拎住部好重嘅單反周街行。但係我就會覺得而家啲人咧。擁有咗部相機之後呢，就唔愛錫佢嘅相，因為你每一張相其實其實而家你呢，有成，即係你普通一張卡呢，都有成千幾張相咁樣，即係千幾張相得嚟，好似正如司徒所講話要揀相嘅，要揀嘅，即係嗰張相已經係唔矜貴嘅，揀嘅喎，即係其實我覺得你撳得嗰個快門，你影得出嚟嘅話，其實張相都應該係要係好相咯。咁當然出到嚟好唔好呢？係咪你想要嘅嘢呢？係另外一回事。係啦，我覺得你起碼你撳嗰個快門呢，我覺得點都要負翻責任咯。係咯，即係唔可以係刷，係啦。同埋而家呢，我會見到啲人呢，而家你影數碼相咧有個小熒幕㗎嘛出邊。啲人係而家係用個小熒幕嚟影相嘅咯，即係唔係用嗰個窗口咧，嗰個窗口影相嚟㗎。其實咧，講單反咧，其實咧單反都有個 viewfinder 㗎嘛，即係窗口仔。有窗口，亦都有嗰個熒幕嘅。咁其實咧舊陣時，即係老少少款嘅單反機咧，數碼單反機啊，係冇得喺個 mon 度，即係 live view 啊！即係你喺個 mon 度睇翻你影到啲乜嘢嘅。其實而家呢，就算係即係最高級嗰啲咧，總之新出嗰啲啦，都會有呢個功能咯。但係我見到啲人就唔用嗰個窗口仔影相，我就會覺得用嗰個熒幕影呢。你始終你隻眼係感受唔到嗰個叫眼同嗰個鏡頭。應該咁講啦，而家有好多相機其實係冇呢個 viewfinder 㗎，係啊，即係其實尤其是嗰啲 DC 仔啦，係啦，嗰啲就好多都冇。唔係 DC 仔係俾你玩嘅啫，娛樂性質，但係 just for fun。係啦，即係如果你話單反係有嘅，但係單反呢就會覺得我就唔係用一部幾千蚊嘅相機。對待幾千啊，有啲高級啲嘅話，即係普通一部啦，普通咁樣都幾千蚊至1萬蚊咁樣。
但係你對待佢就好似對待一部普通嘅 DC 仔一樣。咁你會覺得而家啲數碼相機嘅生存價值係咪真係攞嚟玩呢？攝影已經係咪由一個藝術變咗係一個娛樂，甚至變咗個其實係隨手可得嘅嘢呢？係咪咁樣呢？我覺得其實你藝術可唔可以叫做一種娛樂呢？我覺得其實都可以叫做一種娛樂嘅，係啦。咁其實就算攝影唔係一種藝術，即係其實而家咁普遍，你當係普通影下身邊嘅嘢，唔使即係可能記錄一下身邊嘅事，其實冇所謂咯。即係唔使話一定係用一個純藝術嘅角度去睇呢樣嘢，睇呢一樣嘢。但係其實我覺得都唔應該係，即係我可能你見到咩就影咩，覺得冇乜所謂，係啦。咁但係你影嗰下，我覺得你真係要有思考過，去諗過啊呢張相我究竟係想點樣嘅呢？定係純粹冇咩意思㗎？見到幾靚咯，幾靚就去影咯，係啦。咁其實我覺得如果係咁樣嘅話，就唔好啦，係啦。同埋而家啲人呢，影即係因為我不嬲玩即係用單反嗰啲，鏡頭方面呢，佢啲人呢，連點換鏡啦，咩鏡啦，都唔識分嘅。咁我會覺得，哇！相機會淪落到咁嘅地步呢？鏡頭都唔識分，你做乜要玩單反？我都唔明白咩原因。同埋呢，會認為某啲人覺得一部相機只係一個玩物啊，隨手可掉嘅，就唔似得以前啲人對待一部相機會覺得哇一生一世。又會哇珍而重之，又去抹油啊，有啲又會去洗啊，就咁有啲拎佢嗰個叫做嗰個叫防潮箱啊，有保護佢。我都有啊，其實而家有。即係會覺得而家啲人唔去愛惜咯，唔去珍惜部相機，因為出太多太濫啊，就係咁啊。其實呢，嗱，如果講翻你話單反同埋數碼相機有啲咩如果真係要去比優缺點嘅話，單反係咪數碼相機？sorry， 講錯咗，係菲林同埋數碼相機啦。其實係有少少優缺點，真係可以比較到。我覺得第一樣嘢呢，就係個 ISO 啊，係啦，因為以前菲林呢，你嗰卷 ISO 係幾多呢？咁就冇得中期，冇得之後去教㗎啦，係啦。咁就譬如如果我買咗一筒 ISO 100嘅，你教唔到800。係啦，你如果你去啲暗啲嘅地方影呢，咁當然你可以有其他器材去補救啦，係啦。如果你冇呢，咁就好麻煩啦，咁你就好難喺啲環境比較暗嘅地方影到相啦。咁但係而家嘅菲林而家嘅數碼機呢，其實有一樣好呢，就係個 ISO 呢，你可以自己校。咁可能天氣好嘅，咁你咪用高啲 ISO 咯。如果你天氣差啲嘅，咁又唔想即係影響到個快門速度，你咪將個 ISO 推高佢咯，係啦。同埋呢，而家呢數碼相機嘅 ISO 呢，其實係可以去到好高噶啦，係啦。咁即係可能以前菲林普遍用開100啦、200、400、800、1600呢啲會有，係啦。咁其實而家呢，唔止1600噶啦，1600已經係基本噶啦，即係數碼相機可以去到6400，見過10000幾都有，12800都有，25600都有，係啦。咁當然出到嚟嗰啲粗粒係非常之犀利啦，非常之多，即係雜訊係非常之粗嘅，係啦。咁但係其實我覺得而家數碼相機真係可以帶到俾人呢一種方便咯。我唔知係咪真係呢一種方面而令到啲人呢，就對於攝影，我覺得係一種惰性咯，係啦。方面頭先有主持人講得啱嘅方面，但係方便一滯，因為而家你而家你影完一幅相之後呢，就可以即刻呢可以睇翻幅相㗎嘛。係。咁即係睇翻幅相之後，你又可以隨時影過又得，delete 咗佢又得，即係你會覺得啲人呢影相呢唔去好專心去影，亦都唔願意花時間鑽研自己嘅技術。其實係啊，你求其咁樣影，因為你又可以求其咁樣 delete 咗佢。咁我會覺得
你唔尊重部相機。係咯，第二樣就係你所講啊。其實影相咧，你即刻可以喺嗰個熒幕嗰度咧顯示翻張相出嚟嘅，係啦。咁其實以前菲林就好唔得啦，係啦，真啦，係啦。咁其實呢一樣嘢，我覺得有好有唔好咯。係咯，好嘅就真係你可以即刻見到嘅。如果你真係課工作嘅咧，咁你如果真係影嗰張相係要交差嘅話咧，咁你當然即刻見到係啦，影得好唔好咁最好啦，影得唔好咪再影過咯。咁呢個冇辦法。咁如果你真係純粹以一個藝術嘅角度去睇咧，我覺得呢一樣咧係唔好啊。因為咧就會俾到人一種感覺咧，就即改變咗人對攝影嘅態度，就係唔好咪影過咯，唔好咪影過咯。直到影到好為止。咁其實以前菲林因為你個價錢問題啦，係啦，或者係你冇得即時去睇啦，俾唔到人係咁樣做啊嘛。即係你每一次撳嗰快門嘅，都一定係要充滿信心咁去撳，係啦。而家我覺得影相已經係冇咗呢種勇氣啊，係咪啊？隨便 delete 係影得唔好咪 delete 都冇所謂，都冇所謂。所以點解會覺得點解以前啲人影啲相會覺得好似好珍貴？一幅相會覺得哇，好似好經典。但係大家都睇過話嗰個美軍插旗嗰幅相，哇，覺得哇萬世經典。就因為佢哋嗰陣時啲相係假嘅喎，嗰張或者唔係嗰個啊，或者用二次大戰嗰個護士加軍人影相嗰幅相。嗰陣時嗰啲相點解覺得咁珍貴？就係因為佢哋啲人好愛惜嗰部相機，愛惜佢嘅相片。但係而家啲人隨手可得，隨處去掉。已經我會覺得而家啲人呢，唔識又去影，即係識去影係正常啦，唔識又去影。你咁侮辱嗰部相機。我覺得其實唔識又去影，我覺得冇所謂。但係你侮辱嗰部相機，你學咯。但係我覺得最緊要係個態度問題。同埋而家啲人拎部相機出街呢，好似孭手袋咁樣。即係唔係去影我唔知點解孭出嚟做咩做乜？影啊嘛，影啊嘛。好鬼重嘅感覺啊！你孭嚿石好唔好？可能啲女性嗱，當然我覺得有咁嘅可能啦，唔係你啦，係啦。咁就即係我唔係話做，即係可能唔係你聽眾任何一位咧。即係我覺得有咁嘅可能，就係啲女性就可能見到好有型喎，係啦，好似玩藝術咁樣喎。你試下加部直倒加燈咁樣啊！哇，好重啊！其實我本身都有單反嘅，成嚿石。我嗰啲已經唔係最高級嘅單反，即係一啲中階機嚟嘅啫。食嚿石。我覺得其實都真係重嘅，其實。仲要金屬殼咧，有太陽你曬落嚟咧，煎蛋嘅可以。但係我就唔知道點解而家啲人點解要拎部相機又唔去影相嘅喎？我寧願拎個銀包或者拎個手袋都好啊，係咪先？我覺得如果膊頭黨咩？係咪先？嗱，阿祖唔好咁怒氣住，咁我哋休息一陣，咁我哋翻到嚟咧再講菲林相機，冇錯，先集中數碼。好 OK。